喺洗手間行出嚟就見到呢一隻，有段歷史㗎。不過即管睇睇啦。咦，樓下仲有咩咧？哦，Cinema，咁啊，係影咗相先，留咗念先。嗱，樓上有，我而家就喺呢一層啦，跟住咧就係樓下 Cinema 啦，仲有。入場嘅時候咧就要掃飛㗎，出場咧就行過去就得㗎啦。挪威最北嘅一個 point， 哇，有風啊，真係。好，行啦。入邊有空調啊，就好溫暖啊。哇！而家咩都好食㗎啦，真係。個船停喺呢度，跟住咧架車就咁講走。Chocolate twist， chocolate 就唔好啦 ，berry twist。有個 brown cheese 啊。Receipt, yes. Thank you. Thank you. 誒，居然有香腸喎，錯過咗啦，唉，真係。好啦，搵個位坐先。哦，坐低食咧就喺呢個位置啦。餐先。哇，番茄湯入邊咧係有啲類似番茄肉㗎，已經有啲粒粒，唔係純粹溶㗎，而且好酸喎。呢塊係 brown cheese， 切咗一塊仔出嚟試下咩味先。好似好淡嘅拖肥糖，都唔係話好難食。OK 嘅，我可以接受。係嘛，拖肥，但係好淡，冇乜甜味。唔差嘅，唔難食，絕對唔難食，可以食嘅。pancake 嘅味道都幾好嘅，個 texture 都唔錯。
但係我都係覺得配呢個雪糕會好過配果醬。哇！食到可以用煙牙鬆降嚟到形容啊，係好酸。唔同種類嘅杯，先話呢隻夠大呢隻。呢隻幾好喎，呢個係99蚊啊，99蚊就即係100蚊，100蚊挪威錢係幾多錢加紙啊？呢一嚿。我中意嗰隻喎，因為有度數啊。污糟揾個第二隻咯。呢隻都 OK 喎，不過都幾大隻喎。呢啲一定要 hand carry 啊，喺背囊度拎走啊。杯墊喎，啲杯墊呢啲掛飾嚟㗎。掛飾啊？個谷啊，掛喺度㗎。呢個係刻意喎。係啊，唔中意。我已經唔中意啊，仲要刻意俾佢。我而家9塊呢個貴過下邊，不過樣唔好。凍啲嘅好啲。你呢隻係做咩？飲凍嘢㗎？定抑或係啤酒啫嘛。啊，周圍都有皮毛。你真係可憐啊你。啤酒杯，不過唔中意呢個圖。呢啲啊，攞返去都 handle with care。哎呦！咁樣着嘅啫喎，着一截嘅啫喎。哦，冇噶啦，係得呢一截嘅啫，咁樣着。係啊，笠住個頭啦，笠住條頸啦，保護住條頸啦，哇，779喎，呢件咁嘅嘢。呢度做噶嘛779就貴啦。係咪咁着咯？係咯，即係咁着咯。你着上。What is this? Stockfish snack. How much? 魚嚟㗎呢個。係啊，魚嚟㗎 ，local dry 89。12蚊，12蚊就有點貴喎。Reindeer 嘅咯 ，Reindeer meat。Reindeer meat 又帶唔到翻加拿大啦。賣廣告。唔係賣廣告咩？
Thank you, thank you. We have nothing to check out. Thank you. Thank you. 同巴士約定嘅時間呢，仲剩翻15分鐘啫，1點半巴士就應該會到噶啦。咁啊，出嚟呢度行下，順便等架巴士啦。喺呢度做嘢嘅工作人員呢，咁放工之後係咪有地方喺呢度住嘅呢？定抑或係每一日都要揸車來回由佢哋嘅屋企嚟到呢一度呢？因為呢個地方亦都實在太荒蕪啦。